嗰度第13節咧就多嘢背嘅，咁但係寫係緊要咯。咁一陣我再講應該點樣寫啦。咁第一樣嘢就係鐵鏽嘅必要條件，鐵生鏽嘅必要條件就係空氣同埋氧，即係空氣入邊嘅氧啦，同埋水同時存在啊！你記住同時存在，咁所以得水得氧係唔得嘅，要同時存在先得。咁呢度涉及嘅化學反應就好難話考晒全部嘅，講真。咁我覺得主要都係條主要嘅方程式啦，OK。但係方程式有啲咩特別注意咧？我第一樣嘢就係一開始佢會生成鐵二離子嘅，同埋會生成呢一個 OH 負。咁所以我哋去鐵鏽指示劑咧，我哋主要咧就係 check 呢兩隻嘢有冇生成啫。如果佢有鐵二生成，有 OH 負生成咧，咁佢其實基本上已經生緊鏽㗎啦，咁樣嘅意思。咁所以記住鐵鏽個主要兩個產物，中間產物啦就係鐵二同埋 OH 負先。咁啊，鐵鏽係咩嚟㗎？鐵鏽嘅意思即係水合氧化鐵三啫。咁啊，呢一個就係鐵鏽啦，佢個名紅棕色嘅容易摩落嘅嘢咁樣啦。咁記住鐵鏽指示劑另一樣嘢要記咧，就係有氯氰合鐵三酸鉀啦，呢一隻嘢啦。你見到咁大抽嘢，你都記得佢就係應該係鐵鏽嗰邊㗎啦，即係呢一課學㗎啦。另一隻就係酚鈦試，你應該學咗啦。酚鈦就用嚟 check 酸鹼㗎嘛，係咪？咁而家既然佢出咗好多好多 OH 負，係咪佢有個鹼性啊？係咪啊？咁所以佢應該係會令到酚鈦試會變色嘅，得唔得？咁嚟咯喎，氯氰合鐵三酸鉀入邊嘅鐵二離子，啱先講咗個重點就係鐵二係一個其中一個指標。有鐵二嘅話咧，咁佢就會同呢個氯氰合鐵三酸鉀生成一隻藍色嘅物質啦。咁所以鐵鏽指示劑會出現藍色，記住咯喎。如果佢係有生鏽嘅話，有鐵二生成嘅話，跟住酚鈦會令到佢變成粉紅色，點解啊？因為我哋話呢一個過程入邊有生成氫氧離子啊嘛，係咪？氫氧離子即係咩意思啊？令到成嚿嘢鹼性咗啊嘛，鹼性嘅情況下酚鈦係呈粉紅色噶嘛，所以如果真係 check 到鐵二就會藍色，check 到 OH 負出現就會有粉紅色噶啦，記住呢樣嘢嚇。咁佢就問你4個裝置邊個最快生鏽或者邊個會生鏽先啦，係咪？嗱，呢個有空氣，空氣入邊有水分嘅，但係個水比較少啲，咁所以佢會，但係就唔係好快啦。OK，無水氯化鈣用嚟吸水嘅，吸水，咁所以呢一度應該淨係得咩咧？淨係得個氧嘅啫，O2 嘅啫，就入邊咧就形成係冇水，咁所以佢係唔會生鏽嘅，得唔得？佢唔會生鏽。咁呢度有水，其實入邊咧都有少少 O2 㗎啦，喺水入邊溶咗嘅。用咗 O2 咁，但係唔多啊嘛，咁所以佢都會生鏽嘅，不過唔係好快咯。咁跟住到另外一邊，咁跟住另外一邊咧就係呢一個油啦。咁油就隔住咗啲咩啊？油隔住咗個氧氣溶翻入去啦。咁所以入邊咧淨係得水嘅啫，因為煲滾咗個蒸餾水入邊咧就冇晒氧氣嘅，啲氧氣蒸走晒㗎啦已經。所以呢一個咧又係唔會生鏽嘅。咁至於剩翻 A、C 兩個邊個咧咁樣？咁兩個都有係咪？咁但係你留意一樣嘢咧，就同嗰個濃度有關嘅啦。咩意思咧？你而家咧嗰個鐵釘係掂住水啊嘛，係咪？咁所以佢周圍係圍住好多好多嘅水㗎啦。咁側邊嘅水嘅濃度咪好高咯。你諗下，如果 A 嘅話，入邊嘅空氣嘅氧又唔係太多，水又唔係太多，其實呢啲咁嘅水蒸氣同埋空氣、氧氣同埋呢一個咁嘅水蒸氣啦，佢呢個氣體存在嘅嘢，其實佢掂表面咧唔係掂得好多，唔係 keep 住掂㗎嘛。佢可能撞完佢之後會反彈周圍走咁樣，氣體嘅接觸同埋固體嘅接觸咧，其實唔係有利化學反應嘅發生嘅。你見平時嘅化學反應發生點樣發生嘅？抌落啲溶液度浸落去咁樣噶嘛，因為液體可以包裹住成個固體，咁所以佢令到佢反應咧係會快啲發生嘅。佢係主要個原因係濃度高啦，OK。咁但係就唔好咁詳細講嘅時候，你記住掂得越好就反應越快。咁氣體同埋固體就掂得冇咁好嘅，但係你浸落個液體度咧就可以充分咁樣浸濕晒成嚿嘢，令佢每一個表面都充滿住反應嘅嘢，咁所以 C 就會最快咯，得唔得？咁至於點樣快點樣慢啊，濃度有乜影響咧？後面嘅課題會講到嘅，不過等到你中五中六就算啦。咁跟住佢就有個凝膠體啦，咁啊凝膠體記住佢係黃黃地啊，透明左右嘅，應該係黃色嘅應該係黃黃地嘅，淺黃色嘅。咁跟住佢就問你邊個組合正確咁樣啦，咁我睇睇咯。咁啊，鐵鏽指示劑記住有啲咩啊？我哋有藍色同埋粉紅色噶嘛，係咪？咁記住咧，我哋喺呢啲咁嘅位置咧，多嘅位置咧，咁佢就會係粉紅色嘅，應該係粉紅色嘅。喺尖端嘅位置咧就會係藍色嘅，咁所以答案就會 A 㗎啦。OK。咁至於點解佢係粉紅色啊？點解佢藍色比較多啲咧？咁其實個原因就係因為
呢一度啦，嗰啲尖鋭嘅位置咧係有利呢個 Fe 嘅生成嘅，咁所以佢好易就會生成好多 Fe 二正，咁佢就會偏藍一啲咯。咁肥嘅位置冇咁多，佢電子行過去嘅啫，令到佢有好多 OH 負，但係甩出嚟嘅位置咧，主要係啲尖嘅位置甩啲Fe 二正出嚟咯。而肥嘅位置主要係收電子嘅，咁收完電子就變咗 OH 負咯，就係咁樣啦。所以你見到呢度 OH 負係點樣整出嚟㗎？係有啲嘢水同氧氣收咗電子就變咗呢隻嘢啦，咁樣嘅意思咯。咁所以肥嘅位置咧就有利收電子，所以呢啲位置中間嘅位置就偏粉紅色，頭尾就會偏藍色啦，就係咁樣咯。咁點樣加快受食啊？咁呢度有幾個因素啦，都唔係太難嘅啫。喺海邊嘅有一啲離子化物嘅存在就會快啲啦。喺酸嘅環境一定係容易快啲，因為鐵係可以同酸反應㗎嘛，直情反應埋咁仲唔係受食？高溫就加快反應嘅發生啦。啱先講個彎曲啊、刮擦啊、尖鋭嘅地方咧就容易啲生成個鐵二嘅，係咪？咁所以呢啲經常俾人刮襯到嘅地方，咁咧就容易生成鐵二，就會偏藍咯，得唔得？咁跟住活潑性較低金屬接觸，咁呢個就犧牲性保護啦，或者係咯，一陣我會再詳細講噶啦，我哋睇睇呢度。咁佢就話去包咗唔同嘅嘢啦，咁樣跟住佢就抌落個培養皿，我睇邊個最快生鏽咁樣。咁嗱，如果佢連接活性較低嘅金屬咧，就會快啲生鏽噶啦，即係咩意思？例如一嚿 Fe，OK，等於咧佢直接掂住一嚿乜嘢咧？掂住一嚿銅咁樣啦。咁佢就會加快生鏽㗎啦，因為咧鐵二呢個鐵咧就會 keep 住保護住個銅唔好佢腐蝕啊嘛，啲電子就會 keep 住飛過去，咁所以鐵二咧就會損失咗電子，失去電子咪變成啲鐵就會變成鐵二啦，咁樣嘅意思咯。咁所以我哋唔可以將鐵掂住一啲活性較低嘅金屬嘅，如果唔係咧，鐵就會犧牲性保護咗活性較低嗰隻㗎啦。而家呢個情況就會保護咗個銅咯。當佢 keep 住粒電子過去嘅時候，保護個銅嘅時候咧，咁佢自己就會變翻做 Fe 二正㗎啦。咁所以我哋睇睇咯喎。鐵包住鐵帶，不明所以啦，係咪？因為鐵釘包住鐵帶啊嘛，鐵帶包住鐵釘，咁所以唔知比較唔到住。跟住到後面啦，佢就話尾帶尾喎，今次係乜嘢啊？係尾掂住個鐵啊嘛，係咪？咁活潑性高啲嘅就會保護翻活潑性較低嗰個啊嘛，咁所以尾係會保護個鐵㗎，得唔得？咁所以鐵會唔會生鏽啊？咁就唔會生鏽咯。好，跟住到銀帶啦，咁銀帶就呢個就會生鏽啦，會再快啲生鏽先。佢會生鏽之餘，佢會再快啲生鏽。個原因係因為銀係冇咁活潑㗎嘛，係咪？個鐵就會保護咗個銀啦，調翻轉，OK，咁所以佢會生鏽，同埋快啲生鏽添。咁啊，砷得唔得？砷得啦，因為砷係活潑性係高過鐵㗎嘛，砷鐵圓銅啊嘛，咁砷就會保護咗個鐵啦，咁所以答案咧就係得13咯。OK， 13。因為鐵帶包住個鐵咧，即係啲舊鐵啦，喺個氯氰嘅鐵三酸鉀入邊，呢啲試劑入邊咧係會有水㗎嘛，溶液啊嘛，有水有氧㗎嘛，所以佢就會生鏽咯。OK，咁個意思就係咁樣。咁啊，邊個係正確嘅咁樣啦？咁佢就話第一佢嗰個係沒有顏色改變就錯啦，定因為一係有生鏽㗎嘛，係咪？有生鏽咪有顏色改變咯，咁所以一係錯嘅。二佢有藍色，嗱記住啊嚇，而家係咩啊？尾保護翻個鐵，鐵係變唔到鐵二離子㗎嘛，佢唔會變藍色㗎，因為有鐵二離子先會變藍色㗎啫嘛，咁所以就冇。到中式未聽過中式喎 ，sorry。咁所以就對翻 D 啦，D 啦，答案就係 D 啦。4咧就係粉紅色啦，點解咧？聽住啊嚇。嗱，啱先講咗，而家係個鐵掂住個砷啊嘛，係咪？嗱，個砷係保護個鐵㗎啦，電子係咁轉移過呢一邊，係咪？即係鐵咧要變成鐵二去開始生鏽係唔可行㗎啦，呢一步已經。但係留意咯喎，個砷除咗俾電子個鐵之外咧，其實佢自己都會受蝕㗎嘛，佢會腐蝕㗎嘛，係咪砷？咁砷腐蝕嘅時候，啲電子俾咗啲邊個？咪俾咗圍繞住佢嘅 O2 同埋水咯，得唔得？所以砷去做唔係受蝕啊，係腐蝕嘅時候咧，砷腐蝕嘅時候俾電子呢邊保護咗佢啦，同埋俾電子去咗啲水同埋氧嘅時候咧，咁就會出現咗個氫氧離子㗎啦。如果你睇翻上面條公式咧，你會見到嗰個氧氣啦，同埋個水咧係收電子變成氫氧離子嘅，咁所以實際上你呢個咁嘅砷就會俾電子嗰啲溶液入邊嘅氧同埋水咧就變成 OH 負啦。OH 負喺分態嘅情況下係咪粉紅色啊？咁
咁所以實際上咧呢一度咧就會 show 到個粉紅色咯，得唔得？所以記住保護咗都好啦，都可以有粉紅色嘅，但係記住保護咗之後就一定冇藍色，因為佢就會阻止咗鐵變成鐵二離子咯。咁冇鐵二嘅時候，個氯氰合鐵三酸鉀就唔會變成藍色啦。個意思就係咁樣。跟住防止鐵鏽嘅方法啦，咁呢個係咁啲自己睇一睇啦，就冇乜特別㗎啦。咁特別講嘅就係鍍鋅同鍍錫啦咁樣。咁記住鍍鋅咧，就係好處就係乜嘢咧？就係個新陳受損咧，依然個鐵都會保護嘅。點解嘅？因為可以犧牲性保護啊嘛。因為個鋅係較鐵活潑㗎嘛，係咪？咁但係如果你鍍錫就唔得㗎。鍍錫如果嗰層嘢剝落咗之後咧，個鐵係會加快腐蝕嘅。點解嘅？因為個鐵係活潑過錫嘅，得唔得？咁樣咁嘅情況啦。咁錫嘅好處就冇毒，記住鋅係有毒㗎嚇。咁所以咧，我哋就好少用喺嗰啲水杯啊、裝食物嘅器皿入邊咁樣咯。OK。咁電鍍係比較簡單㗎啦，電鍍就透過方法去令佢表面有層金屬包住個鐵啦，咁個鐵咪生鏽唔到咯，係咪？所以其實好簡單嘅啫，油漆啊、塑膠層啊、油脂啊、電鍍呢啲咧都係好直接，或者鍍呢啲啊、ABCDEF 呢啲咧，全部都係物理性阻隔嘅，直接有個保護層阻隔個氧同埋水與鐵接觸，咁咪搞掂咯。OK，咁當然有唔同嘅好處壞處啦，咁你自己衡量一下或者睇一睇，咁大概知明白就可以啦。咁下面呢兩個咧就比較唔同啦，呢兩個就係一啲用電嘅方法或者電子轉移嘅方法啦。犧牲性保護就係將鐵連接一個較活潑嘅金屬啊嚇，例如連落去鎂同埋鋅嘅話咧，咁就代替鐵甩電子，所以係連接住之後就邊個甩啊？就係鎂或者鋅甩啦，個鐵就唔會甩電子咯，咁就會阻止佢變成鐵二離子，咁所以非常之好嘅。咁不過你要 keep 住換個鎂同埋鋅啦，可能過幾年就換一次嘅鎂塊，因為個鎂一甩晒電子之後就到個鐵甩㗎咯喎，咁你要喺鎂甩晒電子之前就要換個鐵，咁所以你就 keep 住定時更換嗰個被犧牲嘅金屬啦，咁樣咯。咁陰極保護就唔同啊，陰極保護就直接係提供啲電子俾佢，見唔見到係向鐵提供電子。咁點樣提供電子啊？就係透過電源咯。咁所以陰極保護係點樣保護咧？就係首先有個電池啦，咁樣一個電池。咁因為要連去陰極啊嘛，係咪連去負極？咁短嗰邊係負極啊，負極、正極。咁所以被保護嗰個金屬呢一個係被保護嘅鐵啦。被保護嘅 Fe 咧就連去負極嗰邊嘅，咁就叫陰極保護啦，得唔得？咁所以記住呢樣嘢啊！如果陰極保護嘅話就，咁啲電子就會 keep 住喺個電池泵落去，咁佢就唔會失去電子，啲電子係咁衝過嚟俾你喎，你仲會甩電子係咪？咁所以就係咁樣啦。不過問題就要電源咯，所以喺啲舊式嘅汽車入邊咧，嗰啲車殼啊，我哋會用陰極保護嘅，咁樣就保護咗佢唔好佢腐蝕啦。咁製成合金嚟不鏽鋼咁樣啦，將啲碳啊、鎳啊、鉻啊加落去就會形成一個唔會生鏽嘅鐵製品啊咁樣。咁要做埋呢一度。咁啊邊一個犧牲性保護啊，防止鐵鏽生鏽嘅例子？鐵表面有層錫咁樣，咁錫係唔夠鐵活潑㗎嘛，係咪？因為我哋要背嘅係乜嘢咧？鋅、鐵、錫、鉛、銅啊嘛，係咪？咁所以錫係唔夠鐵活潑㗎，咁所以錫係保護唔到嘅，犧牲性保護唔到，所以一係錯。鐵製水管連住鎂咪可以啦，因為鎂係活潑過鐵㗎嘛。鋅同埋鐵船身呢個係 Fe 嘅船身啊，可以啦，答案就係2、3咯 C。邊個組合唔正確？車身啱先講車殼陰極保護係啱嘅，因為車入邊有個電池㗎嘛，咁你將個負極連去個車身嘅個車殼，鐵製車殼咪唔會甩電子咯，因為電子係咁泵落去佢度啊嘛，咁咪可以嘅。衣架包塑膠平時都見過啦，就唔多講啦。食物罐頭用鋅有問題啦，毒死你啦，咁所以唔可以用啦，咁所以答案就係 C 啦。下面邊個不鏽鋼嘅例子？佢係最昂貴啊，都昂貴嘅。佢又唔有鐵落 lift 啱啦，電鍍方法製成唔啱啊。不鏽鋼點樣整咧？係溝出嚟嘅，即係啲鐵水啊，溝唔同種類嘅元素倒落去之後撈埋一齊整出嚟嘅，咁所以唔能夠透過電鍍啊。電鍍係用電咧去揼落啲溶液入邊嘅，咁但係呢個唔詳細講啦，遲啲氧化還原會講到。咁特別提一提咧就係鋁啦，鋁咧就好特別嘅，因為鋁同氧氣咧天然有層氧化鋁咧保護咗佢嘅，咁所以鋁咧個優點就係質輕、密度低、抗氧化性、抗腐蝕性好強嘅，同埋容易比較染色啦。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個強度唔夠高，鋁即係鋁箔啊，即係錫紙啊，平時嗰啲錫紙鋁箔咧
強度唔高㗎，一撕就爛㗎啦嘛，同埋佢比較貴啲嘅。點解貴？因為佢要電解提取啊嘛，咁樣咯。咁所以我哋可以透過一個陽極電導嘅方法啦，就去加厚鋁嗰個表面層嘅。咁你唔使知呢個 set up 㗎啦，我唔會問你嗰啲反應㗎啦，因為你未學電導啊嘛。咁你要知嘅就係加厚鋁製表面個氧化層咧，就透過陽極電導呢個名就 OK 啦，咁樣咯。咁我增加個厚度嘅，咁越厚咁佢咪保護得越勁咯。咁講埋呢度，咁佢就話罐頭喺海水中受蝕得更快，但係喺呢個汽水罐就唔會受蝕得咁快，咁點解啊？咁樣睇一睇咯。盛載罐頭嘅罐子在海水中受蝕得更快，但係汽水罐唔會。好，盛載食品嘅罐子應該係咩嚟㗎？應該係鍍鋅鐵嚟㗎嘛，係咪？鍍唔係鍍鋅啊，鍍石，sorry啊，鍍石鐵，鍍咗石嘅鐵嚟嘅。咁啊，汽水罐係鋁製㗎啦，AL 㗎啦，咁所以要問你，喂點解鐵會受蝕得快啲啊？咁樣，咁如果鋁較鐵活潑，你解釋唔到㗎喎，係咪？因為正常嚟講應該係鋁會快啲受蝕啦，如果鋁活潑啲嘅話，係咪？咁所以你解釋唔到呢個冇可能係答案㗎啦，個邏輯係咁樣。即係鋁有層保護層，咁呢個似乎係答案啦。再睇埋啦，鋁質輕，質輕同埋佢會唔會腐蝕冇乜關係嘅。咁啊，罐頭入邊嘅罐頭咧會同氧化鈉反應，汽水罐就唔會。氯化鈉，鐵都唔會同氯化鈉反應啦，係咪先 ？OK，咁氯化鈉純粹係加快咗鐵粒電子啫，係咪？咁所以唔關反應事啊，所以答案就係 boy 咯。OK，因為鋁罐有層氧化層保護住，咁就冇咁快受蝕啦。跟住佢問呢一個氧化鋁，唔係鋁嘅陽極電導咩唔正確咁樣啦？咁佢就話嗰個稀硫酸電解質係啱㗎啦，記住係唔正確啊！表面咧就由氧化鋁還原翻做鋁，咁呢個係錯啊，錯啊！因為鋁製嘅表面嘅氧化鋁應該係 keep 住加厚啊嘛，應該係有越嚟越多嘅鋁變翻到氧化鋁先啱㗎嘛，加厚咗，點樣可能個表面又變翻做鋁咧？咁咪保護唔到，所以答案就係多。咁呢啲正極極負極嘅你可以睇翻啦，你見到嗰個接受陽極電導嘅鋁製品，佢就擺喺陽極嗰度，即係擺喺正嗰邊嘅。咁另外一邊咧就擺個鋁片，就係擺喺負嗰邊咁樣咯。陽極電導嘅正確，咁啊佢會令佢變成合金啊？不會啦，我佢純粹令到佢表面嗰層氧化鋁厚咗啫，增加抗腐蝕性啱啦，增加導電性唔啱啦。點解嘅？因為佢表面嗰層氧化鋁係唔導電㗎嘛，離子化合物喺固體係唔導電㗎嘛，所以其實佢冇增加到導電性嘅，反而下降導電性嘅。咁答案就會係 B 啦。大概就咁樣啦。咁所以呢一度我覺得呢一課主要嘅咧就係你要識嗰個表達方式啊。即係例如佢問你啊，點解佢會有藍色啊？因為佢有鐵二離子嘅生成啊。點解佢有 OH 負？因為佢唔係點解佢會粉紅色？因為佢 OH 負嘅生成會生鏽咁樣。咁主要就係問呢幾樣嘢咯。特別係究竟佢會唔會生鏽？咁你一定要好清楚知道個活性序啦，同埋佢會唔會生鏽就係究竟視乎佢係咪俾一啲活潑性更高嘅金屬掂住保護住。如果調翻轉嘅，咁鐵就會俾人犧牲㗎啦，鐵就會加快腐蝕㗎啦，好似咁樣嘅情況。所以你自己留意，咁樣就 very good。咁樣就唔係 very good，咁樣係唔得啊 ，no good 啊，會加快腐蝕。點樣先好啊？就係個鐵咧掂住啲較活潑嘅金屬，例如鎂啊、砷啊，咁呢啲咧咁就 very good 啦。咁個鐵就唔會生鏽。個重點就係記住啊嚇，一生鏽嘅話咧，佢係會有鐵二生成，咁就會出現咩色啊？藍色啦，同埋啲電子會飛咗啲水同氧嗰度，所以會有 OH 負生成，會有粉紅色嘅，粉紅色。咁所以如果呢一個 OH 負生成就有粉紅色嘅話咧，咁隔離你要留意啦。即使保護咗都好，佢係冇鐵二啦，所以佢係冇藍色嘅，記住啊，佢不再有藍色，但係佢依然都會有粉紅色嘅。個原因係因為呢邊活潑啲嘅金屬佢犧牲咗啊嘛，佢啲電子咧係會沖咗俾水嗰度嘅，咁所以個分別要特別注意下。保護咗都好，都會有粉紅色，得唔得？保護唔到嘅就會有藍色。OK，記住呢一樣嘢。咁都冇咩特別啦，你要識分即係幾時同時存在啦，邊啲會吸水啊咁嗰啲，跟住你知邊一度顏色為主，頭尾嘅主要就係藍色，中間就係粉紅色咁樣啦。咁如果佢冇俾人保護到或者保護唔到嘅話，就會全部啊即係藍色、粉紅色都出現㗎啦。但係如果佢俾人保護咗嘅，佢就會冇藍色出現咯。OK，咁睇下仲有啲咩先？都冇啦，其實係咯，呢個表係咁易睇一睇啦，即係等你知道乜嘢物件會用啲咩腐蝕方法，即係保護嘅方法，咁樣就 OK 啦。
大概就係咁樣。